好，大家好，歡迎又嚟到參加我哋呢個防跌操嘅小組啦嚇。咁我哋依舊一樣啦嚇，每次小組咧都會講一講咧我哋嘅防跌小貼士嘅嚇。咁咧今次嘅題目咧就係關於咧家居改造入面嘅消除高低差嚇。咁咧就最主要就係講門檻啦嚇。院舍嘅就相信咧環境就十分之好噶啦嚇。咁但係咧屋企咧咁咧就需要加多注意啦嚇。咁咧我哋咧就係講門檻係最唔起眼嘅一個咧跌倒嘅一個令老人家跌倒嘅一個風險因素嚟嘅嚇。好多人屋企人咧都會問咧，就係話將個門檻都拆咗啦，咁點解咧啲老人家咧喺門口咧都會棘棘嘅咧？咁呢個其實咧涉及到咧就係個肌肉記憶嚇。咁咧老人家咧其實咧就住咗佢哋嘅老家啦嚇，幾十年啦嚇，佢大腦其實已經記得咧就係到門口咧就要抬腳呢一個嘅指令噶啦。咁咧即使你拆咗門檻，其實佢潛意識咧都係會做呢個跨步嘅動作嘅嚇。咁咧一跨步重心轉移偏移咧就會跌倒噶啦嚇。咁所以咧到真正咧改造嘅時候咧就唔係話拆出嚟就搞掂嘅嚇。咁其實咧我哋要視覺統一啦嚇，將原本咧門檻嘅位咧嘅瓷磚咧換成咧同周邊咧嘅地板係一模一樣嘅。咁就視覺上都消除咗界線咧，只不然我哋咧就冇咁容易咧有呢個想跨嘅動作啦。如果係結構問題咧係解決唔到呢個拆除嘅問題咧，咁其實咧就安裝一啲嘅塑膠嘅斜坡啦有一個強啲嘅對比色啦，咁咧就唔需要話有一啲咧不必要嘅抬腳啦見到去到門檻啲色有少少唔同好唔同嘅咁咧我哋咧先至會去跨步咁樣咯。好，咁就今日咧我哋嘅防跌小貼士就係講個門檻啦。OK， 好啦，我哋而家咧就正式進入戲屋做我哋嘅防跌操嘅動作啦。我哋依然咧同平時一樣咧，都係咧由頭做到落腳嘅咁咧我哋咧做完一轉之後咧，就會有一個重溫嘅重溫嘅環節再做多次，等各位老人家咧記得咧防跌操去做嘅動作啦。咁老人家自己喺安全嘅環境下咧，大家咧都可以咧自己去到做一啲簡單嘅動作嘅。好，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好，我哋先咧做一個頭部嘅頭部嘅拉筋嘅動作先。好啦，我哋而家將個頭抬起，OK， 維持10秒嘅，1、2、3、4、5、6、7、8、9、10。OK， 跟住望返喺地下，1、2、3、4、5、6、7、8、9、10。OK， 我哋咧就做3組，我哋再望上天空，1、2、3、4、5、6、7、8、9、10。OK， 好，跟住去返中間望地下，1、2、3、4、5、6、7、8、9、10，望返正中間，再抬起個頭，數10聲，1、2、
3、4、5、6、7、8、9、10。OK， 望翻地下。好，1、2、3、4、5、6、7、8、9、10。OK， 望翻正中間。咁好多老人家就會問啦，行路同條頸有咩關係啊？其實行路咧係一個全身嘅動作嚟嘅，唔係淨係涉及我哋嘅雙腿嘅。其實咧，我哋全身咧都需要有一定嘅柔軟度啦，關節幅度啦，有一個配合嘅一個協調先至行得好嘅。當然啦，腳力都好重要。咁我哋咧喺運動嘅環節最後咧都會進行嘅。好，而家咧我哋拎起我哋手指公，係啦，我哋而家呢一個咧係練我哋嘅一個前平嘅感覺嘅。換句話講就係一個平衡力嘅訓練嚟嘅。好，望住手指公，我哋嘅右手手指公，好，跟住之後慢慢向上抬，個頭唔需要跟住去喐嘅，OK，淨係眼珠跟住喐得㗎啦。好，慢慢落返嚟正中間嘅 ，OK， 好，跟住手指公向下移動，眼珠望住手指公移動嘅，個頭唔需要有一動嘅。好，我哋返去正中間。好啦，我哋一樣啦，個頭抬，係啦，唔需要喐，手指公向上移動。眼珠跟住手指公喐，好，我哋返嚟正中間。好啦，手指公向下移動，好，眼珠跟住手指公喐，係啦，唔需要頭部喐動啊。OK， 繼續跟住手指公去返正中間。好啦，而家上下完成咗2次啦。OK， 我哋做埋最後一次啊！抬起手指公，眼珠跟住手指公喐。好，返去正中間，眼珠跟住手指公返去正中間。好，落去下面啦，眼珠跟住手指公向下。OK， 好，返去正中間，一路跟住手指公啊。好，跟住之後上下完成咗啦，我哋向左向右啦。OK， 我哋先拎起右手。OK， 望住手指公，跟住右手手指公喐動，個頭唔使轉啊，淨係眼珠跟住手指公喐動得㗎啦。OK， 好，我哋返去正中間。好，拎起我哋嘅左手，望住手指公，向我哋嘅左邊移動，眼珠跟住手指公移動。OK， 好，返去正中間，眼珠跟住去喐啊，唔需要個頭擰嘅。好，完成咗第一組啦，我哋又嚟第二組啦。眼珠望住手指公，一路跟住手指公移動，係啦，唔需要個頭部喐嘅。好，我哋又返嚟正中間啦，一路跟住手指公啊。好，拎起我哋嘅左手手指公移動，眼珠往左邊碌，係啦。OK， 慢慢返嚟正中間。好，拎起我哋嘅右手，最後一
一次啦好，我哋望住手指公，慢慢跟住手指公移動嘅，係啦，眼珠跟住手指公移動。OK， 好，翻嚟正中間。OK， 拎起我左手指公，最後一次噶啦，望住手指公，跟住隻左手指公移動。OK， 好，翻嚟正中間咁咧，發覺咧，我哋頭咧，其實咧係忍唔住咧，會跟住個手指公喐動嘅，正常嘅。不過咧，我哋盡量控制個頭咧，就唔好喐咁多，靠個眼珠咧跟住個手指公移動啦因為咧，其實視覺咧對於平衡嚟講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嚟嘅。好啦，接住落嚟咧，我哋咧就伸展我哋嘅腰部啦。OK， 一樣啦我哋咧坐直身體，舉起隻手，舉到有幾高得幾高坐喺度舉得㗎啦。OK， 望住自己隻手好似咧要摘蘋果樹上嗰個蘋果嘅個蘋果好高嘅，係啦，我哋數20聲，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OK， 好，我哋翻落嚟啦，跟住就舉起我哋另一隻手啦我哋嘅右手，好，舉起，摘天上嘅星星嘅，係啦，天上星星好高嘅我哋數20聲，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OK， 好，翻嚟啦。咁我哋感覺到咧，我哋排骨啦，條腰啦，其實咧好似係拉開咁樣嘅，正常嘅。我哋咧都要咧軀幹都要保持柔軟度嘅好，我哋再嚟咯做多一轉做多2轉好，嗱，我哋咧左手舉高有幾高得幾高，係啦，掂到天花板嘅。OK， 數20聲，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OK， 好，我哋舉起我哋嘅右手，一樣伸展自己條腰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OK， 好，最後一轉啦好，咁咧完成咗拉條腰啦，我哋就進入戲肉練隻腳啦腳咧，我哋咧就最主要咧想咧維持大家嘅關節幅度啦，同埋肌力嘅各個關節都好重要嘅。好，我哋先做咗我哋嘅髖關節呢個部位先 ，OK？
好啦，我哋嚟個大踏步我哋咧每隻腳踏20下嘅，輪流嚟啊！先咧我哋嘅右腳開始，好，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21、22、23、24、25、26、27、28、29、30、31、32、33、34、35、36、37、38、39、40。咁點解阿 Sir 踏40下咧？因為阿 Sir 講咧就係每隻腳踏20下除翻2，所以就係40啦。OK， 好啦，而家咧我哋就先我哋嘅右腳開始。OK， 右腳踏出係啦，12點鐘方向嘅翻嚟。OK， 跟住之後右腳踏出1點鐘方向。OK， 好，翻嚟嘅。跟住之後就2點鐘方向啦。OK， 好，又翻嚟。好啦，最後3點鐘方向就係睇下老人家做唔做到啦，各位如果做唔到就夠2點鐘方向，如果做得到嘅咧，我哋就做3點鐘方向3點鐘方向踏出。OK， 好，收翻嚟。好啦，接住嚟就做左腳啦，左腳踏出12點鐘方向踏出。OK， 翻嚟嘅。好，跟住之後咧11點鐘方向踏出，翻嚟嘅。OK， 好，跟住就10點鐘方向踏出，跟住翻嚟。OK， 最後9點鐘方向都係啦。如果做唔到9點鐘方向嘅老人家咧，咁咧我哋就繼續做10點鐘方向就得㗎啦。OK， 9點鐘方向踏出。OK， 翻嚟嘅。好，我哋咧做多轉咯我哋嘅右腳行先，踏出。OK， 翻嚟。跟住之後咧就係我哋嘅1點鐘方向啦，踏出，翻嚟。2點鐘方向踏出，翻嚟。3點鐘方向，如果唔得嘅就做2點鐘方向，3點鐘方向踏出，翻嚟嘅。好，我哋嘅左腳啦，12點鐘方向踏出，翻嚟。好，跟住之後就係11點鐘方向踏出，翻嚟嘅。跟住就10點鐘方向踏出，跟住翻嚟。然之後咧就係我哋嘅9點鐘方向啦。如果做唔到就繼續10點鐘方向踏多次就得㗎啦。9點鐘方向踏出，翻嚟嘅。好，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就做一個腳腕嘅訓練啦。OK， 腳腕同小腿肌力嘅訓練。好，我哋咧都係做20下好，嚟咯喎，1、2、3、4、5、6、7、8、9、
10、11、12、13、14、15、16、17、18、19、20。OK， 好啦，我哋今日嘅防跌操咧就第一次完畢，我哋又嚟咗做一次一個嘅重溫嘅環節咯喎。好，咁我哋每一個動作淨係做一次就得㗎啦。OK， 好，我哋有一個頭望上去，數10聲，1、2、3、4、5、6、7、8、9、10，望落去啦，1、2、3、4、5、6、7、8、9、10。OK， 拎起我哋嘅左手手指公，好，望住手指公向上移動，個頭唔使喐嘅。好，返嚟正中間，跟住之後望住手指公向下移動。OK， 個頭唔使喐嘅，返嚟正中間。好，跟住向我哋嘅右邊移動，眼珠跟住喐啊。OK， 好，跟住佢返嚟正中間，跟住就左邊移動。OK， 跟住佢隻手指公眼珠返嚟。好，跟住我哋做個擲星嘅動作啦。OK， 數10聲，1、2、3、4、5、6、7、8、9、10。OK， 好。另一隻手，1、2、3、4、5、6、7、8、9、10。OK， 好。跟住之後我哋就做踏步動作啦，做10下得㗎啦。OK， 1、2、3、4、5、6、7、8、9、10。OK， 好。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做踏出啦腳。OK， 好。我哋右腳踏出，返嚟，斜少少踏出，再返嚟。OK， 再斜多少少踏出，再返嚟。OK， 好。去到我哋嘅3點鐘方向啦，踏出，再返嚟。好，跟住另一隻腳踏出，返嚟，斜少少踏出，再返嚟，再斜少少踏出，再返嚟。好，去我哋嘅9點鐘方向啦。OK， 好，斜少踏出，返嚟。好，最後就做我哋腳腕嘅動作啦。OK， 我哋做10下就得啦。1、2、3、4、5、6、7、8、9、10。OK， 好啦，重溫環節完畢啦。多謝各位長者嘅參與，我哋下次再見，拜拜。